而家嘅青少年咧係幾苦嘅，即係如果我而家係10零歲，同意係苦嘅嚇。對比我哋以前其實係睇上去物質係豐富咗，生活係好咗，但係個心靈係脆弱係有原因，因為冇乜人去 care 佢哋嘅存在，會覺得你咁後生，有乜好嬲啊？你呢啲嘢都講，我嗰時都唔係咁，即係成日都比較。其實老實講句，你嗰時都冇咁多有面對嘅社會啊、生活圈子啊，即係我哋嗰時其實老實講句，我哋父母輩打拼就有天下噶啦。你唔會覺得打拼完之後唔知聽日點？其實唔會，再上一代可能會，但係我哋嗰代冇呢樣嘢嘅。只要你肯做，首先喺香港特別，你冇可能餓死，甚或乎你一定會富有得到，你會有掙到錢㗎喺香港。你只要勤力，但係而家唔係㗎，你好多好迷茫嘅，我會俾 AI 取代啊！哎呀，又有好多嗰啲專才嚟到啊，會唔會我冇得撈㗎？死啦！啲樓價都又跌。我買個樓又唔知會唔會蝕，但係如果我租樓呢啲租樓越嚟越貴，我又升嚇，係啊，跟住我都唔知做乜嘢好，行出嚟又迷茫，跟住然之後我呻兩句，啲人又話我你後生仔有咩辛苦嘢？喂，我講句嘢都係錯，我行出嚟即係可能行兩步俾人查牌咁樣，點解查牌？我唔知啊，點解經過親嗰度都俾人查牌？係咪我樣衰啊？咁樣定係我年輕？即係好多佢哋咁嘅壓力，跟住讀書辛苦咧。家長話讀書有幾辛苦啊？我翻工仲辛苦，跟住你就見到好多空中飛人事件出嚟。係佢哋冇地方去講，一講俾人聽，啲人就會話你有幾辛苦啊？你有幾咁難啊？就好似覺得佢哋嘅困難唔再係困難咯。係，同埋我哋好興咧，即係話我哋呢一輩嘅人，即係我當60幾歲啦，好興攞我哋嘅經驗嚟到矮化佢哋。嚟到壓佢哋，甚至醜化佢哋，然之後標榜自己嘅好處。Follow me， 最撈尾都係我叻過你，你邊有我咁慘啊？你點樣？你嗰陣時乜，我嗰陣時仲乜啦。即係人哋有個苦處講出嚟，不但只得不到體諒同埋明白，更加咧係。仲俾人鬧多幾鑊，即係個仔女其實信任你啫嘛，佢先同你講。其實做父母聰明嘅父母一定會同佢講：阿仔多謝你啊，你起碼你信任爸爸，同爸爸講，我哋坐低傾下，睇下點樣面對呢件事啊。即係慢慢俾佢講多啲，跟住你先回一兩句。